妮娜，有冇錢過年啊？讲这种，你要想坑骗吹箫那样来坑我啊？你信不信我一定打死你啊？对，不要理他，别理他，走，我们走。有人俾我咧，老闆俾咧，俾條冧你！你都係將我微信刪咗佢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一聽到信息響，我又以為係你發嚟嘅，搞到我成日心囉囉亂。唉呀，唔好講住先，阿 Lin 你拍拖啊？仆街咯，佢都有拖拍，世界末日嚟啦！老闆，你講埋晒嗰啲，嚟回覆我信息啦。阿家細呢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再發呢啲信息嚟騷擾我啊？搞到我老婆都誤會咗，我就係買咩茶葉啫嘛，我買就係啦。我入你直播間買，你同我老婆解釋清楚。搞掂，下一個柳柳。嚇死我添，我以為真係世界末日。你行過啲先。點解嘅？佢呃老公啊，俾雷劈㗎。係喎。清明時節嚟拜太公，只因我今年冇出去打工，就快窮到褲穿窿。現在獻菠蘿漢送俾太公，希望你保佑我鋪鋪到三公。9個老公喺廣東，10棟別墅喺東南西北中。從此之後我不再去打工，少少要求包郵包郵。老闆，係老闆啊！我想問你幫個忙啊！幫咩忙？嗱，你又識同天回歸，又識幫人哋開光，我想你幫我改下命格啊！吓？我可能拯救世界容易啲喎，你咁嘅撚樣，點幫你改命啊？唔係喎，老闆，嗱，你睇啦，呢一個咧，一睇就係富婆命。咁呢一個咧，一睇就係嫁個有錢佬命，而呢一個咧，一睇就係一夜暴富命。咁呢一個咧，一睇就係大撚把錢命。而呢一個咧，呢一個，如果都改埋嘅話，咁我就好命咯。老闆啊，你幫我改下。哦，好啊。咁順攤嘅。老闆，停下先。我叫你幫我改命啫，你揼扁佢做咩啊？我睇佢唔順眼啊！咩叫名？叫阿珍。我本身係可以做一個渣女嘅，只不過怕醜、懂事、老實、單純、專一、靚女兼黏大呢啲缺點害咗我。所以導致而家我都嫁唔出。嚟，叫你拍條真婚視頻，唔係呃人啊！頭先我所講句句屬實，屬你嘅命。哎呦我的媽！真姨啊，你東莞人啊嗬？你識唔識袁崇煥啊？你問佢做乜嘢啊？你問我嘛，我會好熟添。啊，好熟！你有冇佢微信啊？冇熟。你400幾歲啦咩？袁崇煥係明朝嘅抗清大將嚟㗎。刁拿星。嗱，老華，你講粗口。邊句粗口啊？丟。哦，呢句係嘛？呢句咧係袁崇煥打仗嗰陣時咧，喺戰場上邊衝鋒陷陣嘅時候必須嗌嘅一句口號：刁拿媽頂硬上。嗱，有媽啦。唔係升咩？一樣嘅啫，呢句説話咧，即係其實話媽的，給我狠狠地打。嗱，單憑呢句説話咧，就可以睇得出袁崇煥喺戰場上邊係充滿血性、不畏生死㗎。嗱，依家我哋東莞石硤鎮袁崇煥故居嗰度啊，嗰個石像下邊仲刻住呢句話：刁拿媽頂硬上。係咯，珍姨，頭先我都想問呢句話，聽起身有啲粗粗地嘅。哦，咁又唔係，係我哋兩廣地區講嘢助語詞嘅方式啫。至於嗱，其實就係李亞嘅連續快速讀音。咁媽咧唔使講啦。
係你阿媽咧，定係我阿媽？係大家嘅阿媽。貌似呢句説話咧，聽起身有少少粗俗。咁後期咧，媽字咧用咗星呢個符號嚟代替，咁久而久之以訛傳訛，就變咗刁拿星啦。哦，刁拿星，原來係咁樣。咁頂硬上咧？問你啊，你都中意噶嗬？老闆啊，頂下嚟。好啊。臭金鐵。再見了，親愛的老媽愛，我將去遠方尋找未來。假如有一日我去住寶馬飯來，你記得去村口嗰度等待。睇住。好。哎呦我的妈！到底邊個話佢跳舞好睇㗎？造孽！咁樣跳法，鋪頭仲有生意嘅。造孽！你有咩講？造孽！咁你咧？造孽！那你呢？咁你咧？造孽！呢娜，你近排係咪唔開心啊？冇啊，我好開心啊！咁係咪有人得罪你啊？冇啫，咁你點解要跳舞嘅？跳到好睇嘛，係，你跳舞真係好好睇，係嘛？不過喺呢度跳咧，冇人睇到啊！係喎。你去嗰度跳，嗰度。哦。好。你别笑。我終於轉起完啦。等我找找，睇眼。對啦。唉。你別笑。終於轉起完啦。老闆啊，你管下佢啦。管？好難管噶喎。你繼續要俾呢啲行為喺公司發爛落去啊？咁唔係點啊？萬一佢行過嚟跳俾我睇咧？哦，係喎係喎係喎。有人。老闆，你喺雲南翻嚟啦？我雲南啦。我等我嚟估下，你唔使啦，我知道你已經俾我嘅美貌深深咁吸引咗啦。但係咧，我個人唔係咁隨便嘅。嗱，而家俾你重新追我嘅機會啦，嚟啦！哎呦呦！你員工啊？之前仲係嘅，依家唔係啦。嚟啦，過嚟追我啦！這個名叫真，我哋真係真。